好，咁喺呢連串動作裏邊咧，我最後想攞出嚟講一講嘅咧就係耕手。咁呢個耕手不論係外耕或者內耕都好，耕手外耕耕手、內耕耕手都好。咁呢個咧，都係有嗰個情況，就係話當佢去切擊對手嘅時候咧，當然佢無可避免咧係要打橫掃出去。咁呢個一定要包含咗嗰個腰馬，而唔係就咁去打一樣啦。我個子咁細，我咁輕磅，遇到啲大隻過我嘅力量型啲嘅，其實亦都係佢係咁衝埋嘅時候咧，你係真係耕佢唔開。即係想象下有個大隻嘅人盲拳咁走埋嚟，即係你點耕佢咧？係咪？所以喺呢個耕手喐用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配合個腰馬力，係用個腰馬力去做呢件事情，不能夠就咁就耕，係唔夠力嘅。一定係用個腰馬力，同埋咧係一個短徑發出去，就唔係咁樣行，我都唔想打埋好痛嘅咁，但係而係一個好短嘅力發出去。咁啊加咗你嘅腳力從地起，同埋如果係譬如頭先呢一個嘅攤掌即係內耕手嘅時候咧，我係要進馬着出去，咁樣先係做到一個將全身嘅力量發揮出嚟。咁就另一方面咧，亦都係呢個耕手咧，都唔係直角咁樣同對方咁樣嘭咁樣耕落去，一樣係有個向前嘅力喺度。向前嘅力，而唔係向橫嘅力。咁樣咧，先至可以將對方嘅力射開，然後用腰馬力發揮我自己最大嘅力，咁先至有機會咧對住一啲大隻啲嘅力量型啲嘅對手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做到。咁呢個係我對呢個嘅耕手嘅裏邊啲基本功嘅一個體會。咁咧就講到呢一個動作之後咧，就應該大致都涵蓋咗喺呢一串動作裏邊一啲嘅基本功噶啦。咁當然仲有好多細節喺度，咁嗰啲就真係要練啊，有人指點啊，先至可以有得理解嘅。咁我純粹就係透過幾條短片分享一下啫，咁就大家多多指教。